我而家同你講手，唔係講數。係，大師講得啱啊！咁問大師師承何處呢？我就係打交派嘅。打交派？究竟邊門邊派嚟嘅？我啲功夫咧就係打交打得多學翻嚟嘅。開頭就我俾人打到撲街，後尾就我打到人撲街，撲下咧就打通街，撲得越痛咧就學得越快，所以我就係打交派嘅。我師傅就係撲街。大師字字玄機，在下佩服。究竟你而家係服我啊，定係吉我啊？唉，大師你唔好誤會，我哋大家都係學武之人，書在下直言。武學之中有分上乘同下乘，要學得上乘就要喺武學原理上邊鑽研推敲，知行合一，自然就會百尺竿頭更進一步。我都係為大師好嘅啫。你支支咗咁轉個彎嚟話我啲拳法下流？唉，大師你又誤會啦，我係話下乘唔係下流。不過亦有好多人由下乘散手悟出上乘嘅武學，其實係萬法歸一，一為二，二為一。咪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啦，打過就知你得定我得。